所以成個單位我睇落嚟，無論話係從戶型、景觀，定係話我哋嘅價錢，即係我挑唔出佢咩缺點。講真，佢210萬以內買一間咁舒適嘅有景觀嘅單位，好難得嘅。呢一次清退出嚟嘅呢一套單位咧，係 A9 棟嘅31樓02單位，咁咧係一個鳳凰層。咁 A9 棟嘅收樓期咧會比 A10 棟早半年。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周遊灣區，我係 David。咁今日 David 咧臨時收到消息，琴晚啱啱從越南翻嚟旅完後，咁然之後咧今朝收到消息，即刻過嚟拍片啦。因為咧金灣府營銷總通知我哋話，金灣府放出咗一套116方嘅單位，咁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樓層鳳凰層，而且咧係早期嘅 A9 棟。咁大家知道啦，早輪 A10 棟咧係一經加推，我哋嘅116方除咗頂樓同埋2樓咧，全部都售罄啦。David 都講過，呢個戶型咧係非常之好賣，真係要靠搶嘅。咁所以即係同我所講嘅一樣，呢個戶型一開售即刻售罄。咁究竟係點解呢個戶型咁好賣，咁多嘅香港朋友買呢？包括 David 手上邊亦都成交咗2套 A10 棟116嘅高樓層。咁一陣間咧就會重新帶大家睇多次呢個戶型，究竟點解咁好賣，好喺邊度，有冇咩缺點，亦都要揾出嚟俾大家。咁其實咧，呢一次呢套116咧係一個鳳凰層，直接播放好啦。我哋一路咧周遊灣區做嘢，即係 David 做嘢嘅一個性格都係先講房號、講價錢，講出嚟等大家去選擇。咁呢一次清退出嚟嘅呢一套單位咧係 A9 棟嘅31樓02單位，咁咧係一個鳳凰層。咁 A9 棟嘅收樓期咧會比 A10 棟早半年，而且我哋依家買緊嘅呢套單位咧係2028年嘅1月份就可以收樓啦。咁收樓期更加之快啦，之餘個價錢好有驚喜，210萬以內揾我哋周遊灣區可以成交到。210萬以內有驚喜俾到大家。咁點解我一定可以攞到一個非常之即係講緊優惠嘅價錢呢？咁大家一路如果有 follow 翻我哋周遊灣嘅有睇 David 嘅片嘅話，知道我哋成個金灣府加埋即係鋪咗數唔清楚20-30條片㗎啦。咁包括上一年咧，亦都攞咗金灣府嘅一個優秀嘅合夥人啦，佢哋嘅營銷總頒獎俾我哋。咁加埋咧，我哋 A10 棟亦都出咗好多貨幫佢哋。咁所以我哋基本上咧，每一個客戶我哋去攞價錢咧，都會揾佢哋嘅領導去攞價錢，攞一個比較優惠嘅價錢俾到我哋信任我哋嘅業主客戶。咁所以咧，大家買樓即係無論話係買我哋嘅珠海任何一個樓盤，或者係金灣府啦，都可以揾到 David 啦，係了解下一個價錢。買唔買唔緊要，我哋同我哋傾下，想要了解下有咩疑問啦，我都會幫你一一解答下嘅，唔需要有任何壓力。OK， 咁呢次同大家介紹嘅呢個116咧，點解清退出嚟？亦都同大家講清楚，就係呢套單位原本買家係我哋嘅以舊換新嘅買家，原本有咗珠海樓，咁就以舊換新嘅形式購買珠海嘅華發金灣府，事隔半年，點解依家先清退出嚟？因為呢位業主早之前買嘅嗰套單位，即係以舊換新嘅舊單位咧，華發佢哋經過咗一輪評估，即係行咗一個好長嘅流程之後，發覺呢套單位其實冇辦法收到，華發收唔到，同埋佢回收嘅價錢同業主嘅預想嘅價錢就有出入，咁樣先清退出嚟嘅。咁所以咧，大家如果一路有關注開116方呢個單位，真係一個好好嘅時機。咁兼且咧，我哋如果好多香港朋友仔咧，又係中意一啲金灣呢個環境啦，我哋來自香港將軍澳呢啲新區啦，好靚仔嘅規劃，成熟嘅配套，25分鐘嘅車程，中意呢一區嘅話咧，真係可以重點了解下我哋金灣府。咁包括咧，我哋早年亦都同大家講過 A10 棟除咗116，仲有咩戶型介紹啦？包括我哋金灣府有部分嘅滯銷單位，大概係咩情況咧？全部都有。大家買金灣府，講真句，一定要睇下我啲片，做翻一個參考，咁樣先至可以落手。OK， 咁我哋就講咗咁多啦，周邊嘅配套亦都大概講一輪啦。旁邊行路10分鐘去到金灣嘅華發商都啦。咁我哋香港人比較在意嘅就係我哋嘅醫療配套或者我哋交通配套。咁交通配套25分鐘出門行紅河大橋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咁揸車10分鐘咧去到廣東省嘅人民醫院，即係我哋廣東省醫院金灣分院3級醫院嚟嘅。15分鐘去到我哋斗門嘅我哋叫遵義5院。所以周邊配套好完善、好成熟，兼且咧我哋落樓又有一個好靚仔嘅會所。OK， 咁入門咧係我哋嘅一個玄關位，做一個收納空間。點解話呢個戶型好呢？就係大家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嘅一個即係入門嘅一個長輩房嘅套房。其實呢一隻長輩房套房116方係做咗4房3廁。咁入門呢，
一間長輩房，空間好舒服，擺到尾半嘅床，之餘配置咗自己嘅一個私人嘅洗手間，一個陶瓷空間。咁如果大家想要喺珠海同樣買到呢一種4房3設雙套房嘅設計嘅呢一種戶型咧，以前嘅保利天和143方有呢個積，咁喺望高爾夫嘅，以前高樓層嘅成交價咧，我哋基本上我手上邊成交咗3間，基本上都要去到300至330萬呢個價錢。咁呢度金灣府210萬以內就可以做到成交呢一種戶型。OK， 咁佢個房間又唔算細，兼且咧呢邊仲有我哋嘅一個客設空間啦。咁成個單位係有3個洗手間嘅，咁對翻出嚟咧，就係我哋5米8開間嘅一個客廳。咁其實呢個客廳，大家如果做咗陽台通鋪，咁個視覺感受係非常之舒服嘅，因為 A9棟咧，佢望到嘅景觀咧係更加開揚嘅。尤其去到31樓一個鳳凰層，係可以望到我哋遠處嘅，即係我哋嘅一條紅河大橋延長線去到江門嗰條路嘅下邊嘅一個河流嘅水景下，而即係我哋嘅金灣嘅濕地公園上流嘅河域，一路望過去，嗰條水域好靚仔。咁兼且咧呢邊嘅陽台開間同樣地達到咗5米8，朝向咧朝翻南向。超難，非常之好嘅朝向。咁我哋嘅餐客廳空間嚇，大家亦都一眼睇晒。呢個戶型頭先我講過，點解話賣得好好？其實基本上平均睇落嚟冇缺點嘅。廚房好舒適嘅一個 U 型嘅操作台，包括兩邊過渡嘅空間都好好用。兼且佢廚房唔係暗倉嚟嘅，即係我哋嘅明窗，有好好嘅通風。咁然之後我哋嘅餐廳咧，亦都係好舒服。兩扇有扇大嘅通風窗啦，採光玻璃啦，係咪？餐台咁樣擺，完全唔覺得小氣逼傑。116方做4房3設，5米8嘅橫廳 ，LDKG 一體化嘅設計。OK， 咁呢2間房亦都完全唔會話有咩問題喎，因為咧佢係新一代4代仔嘅部件，超高嘅受用啦。咁令到我哋擺咗張米4嘅床下，呢張床好坦白老實講，有少少透氣嘅，擺咗米4嘅床，然之後兩邊床頭櫃啦，呢邊衣櫃咧亦都做咗少少矮櫃。正常衣櫃咧，我哋做翻出嚟間房咧會壓迫少少，咁呢邊可能做一個半透明嘅，咁呢邊做翻唐門櫃冇問題。OK， 最主要景觀採光各方面都非常之唔錯，現時位於3樓嘅啫嚇，大家睇下呢個採光位。OK， 咁呢間房係書房嘅一個佈置啦，但係如果做睡房都完全冇問題嘅，係咪？擺咗米2嘅床，當然做書房都更加有 feel 嘅一個工作室咁樣嘅。好啦，咁再對出嚟啦，主人房更加靚。我哋 A9 棟嘅主人房咧，佢朝向係朝翻我哋東南向嘅，咁嗰個視野景觀咧，比依家我哋見到嘅 A5 棟咧靚到不得了，靚得多得不得了。多得多嚇 ，OK。咁然之後，我哋嘅飄窗台一成排曲式窗啦，加埋我哋寢區嘅成個空間感啦，係非常之舒適嘅。兼且116方，我哋主人房嘅衣帽間，大家睇到成個櫃嘅櫃芯咧都係去到50cm 啲山咁樣刮，完全冇問題。然之後一成排做咗6線嘅一個收納櫃啦，仲有一個梳妝台。然之後我哋嘅一個下設咧，基本上大家呢啲睇到嘅裝修咧，除咗我哋嘅櫃同埋軟裝冇之外，大家見到嘅洗手間啦、地板啦、牆面啦、冷氣啦，包括我哋廚房都係交付標準。咁呢個企缸又係好舒服，係一個長方形嘅好視正、好舒適嘅沖涼房，唔會話係一個轉正嘅沖涼房。所以成個單位我睇落嚟，無論話係從戶型、景觀，定係話我哋嘅價錢。即係我挑唔出佢咩缺點，講真嘅210萬以內買一間咁舒適嘅有景觀嘅單位，好難得嘅。咁如果大家一路有關注開我哋嘅金灣府嘅話咧，可以聯絡到 David 啦，69836919，咁我哋將呢套單位嘅詳細嘅成交數據，即係點樣成交、點樣做按揭，我哋發俾大家。咁然之後咧，如果大家亦都一路有關注開我哋珠海某一個樓盤或者某一個片區，亦都可以聯絡到 David 嘅電話 number 啦，或者添加 David 嘅 WeChat，我哋簡單一齊傾兩句。你有咩疑問咧，都可以問到我。咁講真係揾我哋睇樓嘅客戶咧，永遠都唔擔心我黑 sell 佢，我都會有啲訪問，即係有時會問我以前啲客話乜乜生啊，你覺唔覺得我哋黑 sell 啊？咁好多業主都話我哋完全唔覺得你黑 sell，因為確實我哋嘅角度嚟講，就係想要個業主買得開心，買到屬於佢自己適合嘅單位。而家呢個市場大環境講真句，即使對於香港人嚟講，買一層樓
買內地嘅一層樓都唔係一個小嘅決定，咁所以咧我哋一定會帶你哋睇樓睇清楚，究竟邊個盤啱你，然之後邊個區域更加適合你，咁然之後咧你決定咗先至去幫你磨個價錢，然之後傾到你中意之後咧，你決定咗先至去做成交，我哋絕對全程唔會黑 sell 嘅。咁包括啦，咁大家一路如果有關注喺金灣府嘅話咧，譬如話我哋早輪滯銷嘅單位啦，一啲降價嘅單位啦，咁我哋亦都會同大家做翻個詳細解釋。咁包括金灣府咧，我哋除咗一路攞開銷管之餘，我哋亦都係成個珠海市場上邊 YouTuber 入邊首個，亦都係唯一一個做我哋成個金灣府嘅日照建模出嚟嘅，將成個金灣府嘅所有樓宇、所有模型全部起晒出嚟喺個 3D 圖入邊，幫我哋跑日照數據、跑樓間距。大家如果需要了解金灣府每一個單位嘅日照時間係幾耐，包括我哋樓間距距離係幾遠，嗰間單位究竟舒唔舒服，都可以聯絡到我，大家一齊傾下偈，冇問題嘅。OK， 69836919呢期節目咧就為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呢一套116方210萬以內做到成交，希望你係各位買家，下期再見，拜拜。